我有位朋友分享咗一篇有關老人家嘅心聲，睇咗真係萬般滋味湧上心頭。佢話以前嘅人講養兒防老，積谷防饑，但係呢個世界現時已經行唔通㗎喇，應該係積蓄防老，儲錢防饑，先至係自救嘅方法。佢話你有兒有女點啊？你並不表示可以安享晚年嘅，因為而家啲兒女已經失去孝道，失去供養父母嘅責任啦。所以我位朋友話，如果你將來老咗，你指望邊個呢？其實你唔可以指望任何人嘅，你只能夠係指望你自己嘅啫。佢話咧，我哋已經老，但係我哋嘅身體如果仲係好，頭腦仲係清醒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一定要小心保護自己，我哋先至能夠令到自己有個安享晚年嘅。佢話仲要分幾個階段嚟講喎。佢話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屬於60歲至70歲嘅，因為你啱啱退休，個身體狀況係比較好。佢話當你條件仲係好嘅時候咧，你記住啊，食多啲，着得開心啲，中意嗰件就買嗰件啦。你中意去玩就玩多啲啦，千祈唔好刻薄你自己，因為呢啲日子咧唔會好長久嘅。你把握住現在，你有錢就揸住喺手，有間屋就千祈唔好賣，等到你自己就算百年歸老嗰陣時咧，你先至俾佢哋啦咁。有啲細路仔如果佢係孝順你嘅咧，經濟許可嘅咧，佢俾錢你就係佢哋感恩嘅啫，唔好拒絕佢哋孝敬你啊。但係咧都係呢啲額外嘅啫，最緊要都係你自己安排好你自己嘅生活。佢話第二個階段咧，當你70歲嘅時候，如果身體托賴，冇病冇痛，仲能夠自己照顧自己咧，咁都幾好嘅。但係不過你真係要知道你係老啦，你慢慢嘅體力精力都會慢慢差落去，反應又會慢咗。嗱，你記住啊，食飯要慢，因為你驚住啃親；行路亦要慢啦，唔係你會容易跌倒嘅。佢話咧要照顧好自己，千祈唔好再管你啲兒女啦，唔好理嗰啲孫啦。佢話你管咗成世啦，你而家應該自私啲照顧你自己就好啦，其他乜嘢你都唔好理。佢話第三個階段咧，你嘅身體開始唔好啦，你要求孕啦噃。但係呢個時候咧，你一定要有所準備。其實所有嘅人都唔能夠逃過呢一關嘅。你要調整好你嘅心情，要去適應呢一個階段。佢話生老病死咧，我哋要處之泰然。呢個係人生最後嘅階段，冇人應該逃避得到。咁我哋仲有咩可怕咧？你點樣做啊？你如果真係咁差嘅時候，需要人照顧，入養老院咧，或者屋企環境許可咧，請人翻嚟照顧你咧，係要量力而行嘅，總有辦法解決嘅。但係千祈唔好依賴啲仔女啊，唔好俾佢哋太大嘅心理壓力或者經濟嘅負擔，你自己盡量去克服呢啲。咁我朋友仲話，佢話當你第四個階段嘅時候呢，就係你身體已經百病纏身，冇辦法係治癒，生活質素係好差噶啦。但係你嘅頭腦啊，竟然係好清醒噶噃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要敢於面對死亡，堅決同家人講唔好再搶救，唔好做啲無謂嘅花錢而自己又更加受罪嘅搶救工作。佢話最緊要咧，唔好到時又電擊又插管又要切開個氣管，呢啲一定都唔好做，唔好為自己喺個人生最後階段仲受咁多嘅折磨痛苦啦。所以咧，佢話作為一個老人家咧，有幾件事我哋要注意嘅。第一件事咧就係要能夠老健，即係老來健康。咁平時要注重3種嘅情況。第一就係要食得營養，第二樣咧就注重你嘅保養，第三咧就要有修養，唔好咁勞氣，你自然個人就會開心啲啦。第二樣嘢咧就要老居，佢意思即係話咧，
你老來獨居咁解，唔好同啲兒孫一齊住啦，無謂過住啲忍氣吞聲嘅生活，你不如獨自享受單身嘅樂趣啦咁。佢話第三咧就係你嘅老本。嗱，既然要養兒無法養老，不如你自己就係儲起啲老本嚟自己養自己啦。唔到你死嗰一刻咧，都唔好分家，啲錢一定要傍身。所以中國人講句親生仔不如近親錢，就係咁解啦。第四咧就係老友，佢話一定要有個老友，有個好朋友嘅，或者陪下你食飯啊，陪下你傾偈，呢個好緊要嘅伴侶嚟嘅。所以平時就要廣結善緣，識多啲各類嘅朋友，咁你嘅生活咧就有樂趣啦。我朋友仲話呢，我哋呢代係孝順父母嘅最後一代，而係被子女遺棄嘅第一代。最近我睇到大陸有一篇報道，有關一個老人家有兒有女，但係冇人理佢，佢自己最後係親身自己着壽衣，將佢所有嘅積蓄有21萬嘅人民幣袋喺壽衣裏邊，咁然後死去嘅。咁佢嘅子女當時就將佢火化啦。原來火化嘅時候發覺裏邊有真銀紙喎。咁當時嗰個相影出嚟咧，就係有2沓銀紙係影咗出嚟，係一沓咧個邊係已經燒焦咗，另外一沓係完整無缺嘅。咁可想而知，呢位老人家佢自己着壽衣，將啲錢擺喺裏邊一齊諗住死都帶埋走嘅嗰種心情，係幾咁悲痛，幾咁失望呢？所以為人子女，你哋真係唔可以咁不孝嘅。但係奇怪，現時嘅人真係少咗呢方面嘅培育，咁點解呢？所以提醒大家，有機會仲係有子女喺度，能夠教育嘅時候，唔好錯失呢個機會，一定要教佢哋百行孝為先，孝順父母。自己以身作則，孝順自己嘅父母，佢哋睇到自己父母點樣孝順祖父母嘅時候，佢哋就會有樣學樣，咁你將來你嘅子女亦會孝順你。但係就算我哋子女對我哋有孝心都好啦，我哋做父母嘅咧都要保養好自己，盡量唔好俾佢哋有其他嘅心理上或者係經濟上嘅壓力，所以咧都係要靠翻我哋自己嘅。